今日咧會教大家用完全免費嘅方式，透過 Microsoft Copilot Studio 整一隻可以自動回覆客人嘅 AI agent，同埋咧可以因應客戶嘅需求咧，個 agent 咧自己 send email 去通知同事去作進一步嘅聯絡啦，又或者跟進客戶嘅問題嘅。你可以想象下咧，好多行業無論你係賣緊服務啦，又或者賣緊產品啦，一般都需要咧揾同事去處理啦，又或者解決個別客戶嘅問題、查詢啊等等。譬如話你喺你網站上面有啲客人對你一啲產品或者服務有興趣咧，可能想知多少少個別嘅定價，又或者想問多少少嗰個服務嘅 detail 咧，一般可能都需要個客去打電話，又或者自己去 draft 封 email 上嚟，咁等個同事咧收到個電郵或者查詢，再去回覆佢嘅。咁在客嘅角度咧，要令到佢即係 draft 個 email啊，又或者打個電話上嚟咧，其實相對比較煩少少，未必個個都會願意嘅。咁同埋咧，又要等人覆，都相對慢啲。咁而喺公司嘅角度咧，亦都要安排同埋同訓練同事咧，去提供一個有水準嘅回覆啦。除咗成本之外咧，同事對答嘅質素都未必一致到，令到所有客戶咧都有好好嘅購買體驗。而透過設定好一隻 fully functional 嘅 AI agent 咧，再放喺自己公司嘅網站上面，就可以解決到上述嘅問題啦。咁全天候咧可以解答到任何客戶嘅查詢啦。而你咧只需要前期 set 好晒呢隻 AI agent， 譬如話佢用咩資料去答人啦，用咩語氣啊，成個支援嘅流程係點咧，同埋喺咩情況下會識得自己 send email 去通知同事作進一步嘅跟進等等啦。咁成本而言咧，相對亦都比較低啲嘅。而要透過 Copilot Studio 整 agent 咧，我哋需要先登入我哋嘅 Office.com 先，再喺左手邊咧揾翻 App 呢個選項，再打開 All Apps。咁拉落去咧，你就會揾到 Power Apps 噶啦。咁入到嚟左下方咧，可以揾翻 Power Platform， 就可以揾到 Copilot Studio。咁順帶一提咧 ，Copilot Studio 係有 free trial 嘅，同樣咧可以喺呢度做個 registration。咁 web 咗之後咧，大家應該就可以見到我呢個界面噶啦。咁如果你未有咩概念嘅話咧，其實可以喺度直接咧輸入你嘅指令喺中間呢一個視窗咧。等 AI 去幫你起一個 agent 出嚟，又或者點開 agent 呢個位置咧，去逐步去做個 setting。入到呢個版面咧，你會見得到咧，我呢度咧起咗唔同嘅 agent 去 for 翻唔同嘅 purpose， 去因應我公司嘅一啲內部需要啦，去簡化相關嘅程序。而要起一個新嘅 agent 咧，我哋可以喺右上角呢個位置 create brand agent， 咁點一點開佢。咁呢個正係 agent 嘅核心，佢需要你咧去輸入唔同嘅資料，譬如話呢個 agent 嘅名啦，佢個 description 係關於啲乜啦 ，instruction 啦，佢有冇一啲相關嘅 knowledge 去支援呢個 agent 去回應同埋解答用戶嘅需要等等，甚至乎 action 啦，佢可以連結乜嘢嘅功能，同埋因應咩嘅情況去 perform 某一啲嘅功能，都可以喺呢個界面度做設定嘅。而今次咧，我哋要整一隻 AI agent 係for翻支援客戶層面上面解答客戶嘅問題嘅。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喺 name 嗰度咧打翻 customer support assistant 先，然之後咧喺 description 嗰度咧再簡單話俾呢個 AI agent 聽佢係for 咩 purpose 嘅。咁我喺呢度打翻咧，佢係支援翻我哋香港嘅客戶去解答翻訂閱嘅疑問咧，佢都可以去支援到嘅。而落到嚟 instruction 呢個位置咧，我哋需要好詳細咁話俾呢個 AI agent 聽，究竟佢喺咩嘅過程係用咩嘅方式去作答啦，佢用咩嘅資料去回答啦，佢成個流程係點啦。咁其中一個地方值得 highlight 嘅係咧 ，Copilot Studio 咧係唔需要用戶係有一個好深嘅 coding 或者 programming 嘅知識嘅，佢只需要用我哋日常溝通用開嘅語言，即係我哋用開英文去輸入呢個指令咧，好似教緊一個同事。去點樣去做某一件事情咁樣，一步一步話佢聽，只要清晰、具體同埋詳細，咁佢就能夠 fully functional 噶啦。時間關係咧，我都預先透過 AI 幫手咧 copy and paste 咗成個指令去放咗喺呢一度，等佢陣間去用。咁落到嚟咧 knowledge 呢個位置咧，就係成個 agent 相對比較核心啲嘅部分。咁呢個位置咧就可以俾我哋去 attach 唔同類型嘅檔案啦。去等 agent 有相關嘅資料去幫個用戶手嘅，譬如話你去 upload 啲 Word 啦、PDF 啦、一啲嘅 website 啦，甚至乎你公司有 SharePoint 嘅 cloud 入面有一啲 document library 嘅 link 咧，
你都可以成條 link copy and paste 上嚟，等你 agent 有能力有足夠嘅資訊去回答客戶嘅。同埋咧喺呢個位置咧 web search 咧，你都可以決定enable 你個 agent 咧有能力透過一啲 online 嘅 source 啊，一啲網站去揾資料去解答用戶嘅問題。因為有啲朋友會話，我想呢個 agent 淨係因應我所 upload 嘅 document 嘅資料去回答客戶，而唔想佢用一啲網絡嘅其他途徑去答一啲網絡其他嘅 resource 啦，一啲資訊去答客啦，驚有機會出錯啦。咁呢個位置咧，你就可以 disable 咗佢啦。而我事先咧，亦都將我所需要嘅資料咧，將佢變成一啲 Word 同埋 PDF 嘅檔案啦，擺咗一個 folder 度。咁我直接咧 drag and drop 將佢拉入去 upload 上去就可以㗎啦。咁再撳一撳 add to agent， 咁就 OK 㗎啦。再拉落嚟下面咧，你會見到有3個 column 嘅，分別係 tools 啦、triggers 啦同埋 agents。咁呢3個 setting 咧，分別係啲進階少少嘅設定嚟嘅。咁 tools 其實代表緊你 action， 你可以咧將呢個 agent 咧個別連結去一啲進階嘅 action 上面，等佢 perform 一啲 additional 嘅 task 嘅。譬如話佢可以連結到你哋個 mailbox 啦，你哋可能 Outlook 啊。咁當你可以幻想下，當有客戶去查詢一啲個別嘅事情嘅時候，呢個 agent 咧可以自己去 send email 去覆個客人啦。又或者你哋可以連結到一啲 third party 嘅 application，只要有 API 咧，基本上佢都有 connector 可以連結到佢咧，等佢 perform 到一啲function去自己攞 data。譬如話一啲 CRM 啊，又或者 ERP system， 你想透過呢啲嘅 application 去攞資訊去 generate result 出嚟咧，你都可以做一啲連結嘅。咁而 trigger 呢個位置咧，就係你可以咧去做一啲進階嘅設定。咁當有個別嘅情況出現或者發生嘅時候咧，再去引申去某一啲嘅條件去 perform 某一啲嘅 function。咁呢個就係 trigger 啦。咁而最後 agent 咧，其實 Copilot Studio 嘅 agent 咧，佢可以唔同 agent 咧去互相 interact 去 perform 一啲更加進階嘅 task 嘅。譬如你整咗呢個 agent 去 for 翻回覆客戶嘅查詢啦，或者問題啦。譬如有啲客佢想因應嗰個問題，再攞一個進階少少嘅報價，又或者攞一啲進階少少嘅 document 去查詢咧，你可以另外整個 agent 再將佢 connect together， 咁兩隻 agent 咧就可以 work together 去 perform 呢 task 噶啦。咁但係今次我哋整呢 agent 咧就唔需要用到咁複雜住嘅，咁我哋可以拉落下面去解説埋啦。咁 topic 呢個位咧就係你可以因應翻客戶有機會問嘅特定嘅問題，又或者查詢咧，去整一啲既定嘅答案，好似一啲罐頭嘅答案，咁就限制呢一個 agent 當客人問相關嘅嘢咧，呢個 agent 咧都一定要用相關嘅回覆去解答客戶嘅查詢嘅。咁當然咧都唔走得 suggested prompt 啦，因為有時可能啲客佢問嚟問去都係嗰啲嘢，或者佢查詢嘅指令咧相對比較長，但係你唔想佢人手打嘅，你可以預先輸入定一啲 suggested prompt， 咁可以俾客戶喺用你個 AI agent 嘅時候咧有一個選擇，直接去撳開個 prompt 咧，咁嗰個指令咧直接會顯示喺佢嗰個對話視窗，咁佢只需要做修改啊，又或者去做一啲輕微嘅改動，就可以將個指令 send out 出去俾你嘅 agent 咧去查詢，去將資料啦。而為咗今次令到呢一個 agent 有能力可以自己 send email 去通知我哋內部嘅同事咧，我哋就需要喺呢個 tool 嘅位置咧去新增一個連結。咁我哋直接撳開 tool 咧，再撳 add a tool， 跟住咧你會見到有 Office 365 Outlook 啦，撳落去，再喺下面咧揀翻 send an email 呢個選項。咁跟住咧呢個位置咧，你就可以揀翻 connection 係咪去特定嘅電郵啦。呢個電郵就係呢個 agent 咧，當佢trigger 到呢個 flow 嘅時候，佢就會send email 去呢一個 mailbox 噶啦。咁我哋直接撳 add and configure。好，load 一陣之後咧，你會見到咧佢已經幫我 set 咗呢一個連結噶啦。咁其實呢個位置咧，亦都需要做少少設定嘅。首先咧喺 additional details 呢個位置咧，我要撳開佢。再揀翻 Only when referenced by topics or agent。咁點解要揀呢個選項咧？因為如果唔揀嘅話，呢個 agent 咧有好多時候嗰個 conversation 未必完結咧，佢都會自己 send email 去通知個同事嘅。咁而我哋呢樣嘢我哋唔想啦，咁所以我哋想喺完結晒、收集晒個 user 所有資料咧，先會自己 send email 去通知個同事嘅。所以要揀翻呢個 Only when referenced by topic or agents。咁跟住咧可以拉落去。呢個 input 嘅位咧，亦都需要做啲設定嘅。咁 to 咧
dynamically fill with AI 就可以啦。而 subject 咧就要揀翻custom value 啦，因為我哋想自己有一個 custom 嘅 subject 去通知個同事，原來係有客戶想查詢一啲特別嘅事宜。咁樣我直接幫佢打翻 advanced inquiry。咁 body 咧都可以透過 AI 去判斷啲資料收集咗之後點樣send 出嚟就可以啦。咁完成晒之後咧，直接撳 save 就 OK 噶。而今次咧，我哋需要喺呢一個 topic 嘅位做少 set up 啦，因為咧我哋預期有機會咧有客戶咧想就個別嘅問題啦，去攞少少進階嘅資訊而聯絡我哋嘅同事嘅。譬如話佢想要一啲特定嘅報價，又或者想有啲 project 去再詳細查詢下我哋真人嘅同事。咁遇到呢啲情況嘅話咧，我就需要喺呢個 flow 度設定一個叫進階查詢嘅一個個別回覆啦咁樣。咁就咧 set 咗呢個之後可以做到啲咩咧？就係呢一個 agent 咧，當 detect 到客人有呢一類型想揾真人客服查詢嘅時候咧，佢可以自己咧攞翻客人提供嘅相關資料啦，譬如係佢嘅名啊、電郵啊、查詢嘅內容咧，然後 send 個 email 去俾相關嘅同事去進行跟進嘅。咁我哋喺呢度咧可以點開 add topic 先啦。咁跟住咧去輸入翻我哋呢一個 topic 嘅名，然後 create a topic to 嗰度咧就可以詳細去打翻緊呢一個topic 究竟係關於啲咩嘅。咁我就話俾佢聽，就係當有客人咧想要求一啲 dedicated 嘅contact 啊，又或者需要 personalized assistant， 或者想特定需要同事去跟進同埋回覆嘅時候咧，就會trigger 到呢一個 topic 嘅。咁 send 到晒啲資料之後咧，入到嚟咧，你會見到佢已經有一個 conversation flow 喺度啦。你可以見到咧拉落嚟咧，佢已經有晒一啲 question 去問翻啲客，問翻個 user 啦。當佢需要進階查詢去揾真人客服嘅時候，佢就會一系列咧會列晒呢一啲嘅問題出嚟嘅。跟住一碌到去最底下咧，你就會見得到咧，啱啱咧佢完咗喺嗰個 question 啦。咁其實我哋要喺呢一個位置 add note 去加翻一個 action， 去令到佢有能力去 perform 呢個 task 嘅。咁撳一撳開佢咧，你就可以見到一個 add a tool。咁右手邊呢個 panel 咧，揀翻 tool， 再撳 send an email 呢個選項。咁撳咗之後咧，佢就會彈咗一個咁嘅新嘅 action 出嚟啦，就話俾你聽，其實佢最後會 process 呢一個 action， 即係話 send email 去通知俾你同事。咁做好晒之後咧，我直接撳 save 就可以噶啦。而時間嘅關係咧，我已經預先整咗一隻台灣客戶支援助手，提供到呢一個嘅功能嘅一個 AI agent 嘅啦。咁呢個咧，我都想話俾大家聽咧，其實 AI agent 咧，佢唔係淨係 support 到一個語言嘅，佢有分 primary 同埋 secondary 嘅 language。咁好似你見到呢一個中文做嘅台灣客戶支援助手 agent 咧，佢所有嘅回覆咧都係會以繁體中文去作答嘅。咁佢當然可以以英文去答啦，咁視乎你嗰個 setting 係點 set。咁我哋可以喺 channel 呢個位置咧撳一撳佢，再揀翻 demo website， 跟住咧 open demo website， 喺呢個位置咧示範俾大家睇。咁入到嚟咧，你見到啦，咁假設我問一啲基本嘅嘢啦，譬如我問佢一啲Microsoft 訂閱嘅資料啊，又或者我問佢 Copilot 嘅資料咧，咁佢都可以因應我預先attach 咗上去嘅 document 去 gen 翻相關嘅內容俾我嘅。咁但係假如我想攞報價，而報價嘅內容比較詳細嘅，咁我需要真人嘅客服支援咧，我都可以輸入去嘅。例如我打真人客服支援啦，咁佢就會開始問我個名啦。咁我打翻個名啦，電話號碼，我嘅電郵，同埋咧揀翻我嘅查詢內容。跟住咧，佢會要我打埋我嗰封 email 嘅正文內容啦。咁我呢度去簡單輸入先。好啦，咁完成咗之後咧，佢就會話感謝你嘅詢問啦，已經收到你嘅資訊，會有專人同你聯絡啦。咁我哋咧可以去翻我自己本身個 mailbox 嗰度睇下會唔會收到呢一個電郵嘅內容啦。咁好快你可以睇到咧，我呢個本身已經連結咗呢個 mailbox 嘅一個電郵咧。Eric@accessoring.dev 咧已經可以收到一個自己由呢個 agent send 出嚟嘅電郵，通知我話俾我聽呢個客人去對呢一啲產品有興趣，可以點樣聯絡佢之類嘅資訊㗎啦。今日呢個分享嚟到呢度先啦。咁咧唔知道你哋對於呢一個 Copilot Studio 呢個平台有咩睇法咧？有問題咧歡迎咧隨時喺下面留言話俾你聽。下次見。